咁今日就同大家講下，究竟你做 trading 上面嘅一個嘢叫做 backtest 係乜嘢咧，同埋要攞嚟做乜嘢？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 backtest 就字面意思啦，就係將你一套固定咗嘅trading 嘅一個 strategy 啊，一個策略，就將佢運用喺一個歷史嘅市場數據嗰度啦，跟住就模擬同埋評估翻你呢個策略喺過去市場嘅一個。你當 R ratio 啊、win rate 啊等等嗰啲績效上面嘅表現啦，咁其實點解要做 backtest 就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啦，如果你係手動 backtest 嘅話，咁其實最方便或者最有用嘅一個資訊就係你可以模擬翻你就緊喺個市場度大致上係點樣啦，即係你究竟見到啲乜嘢 confluence 嘅時候入場出場啦，咁用 backtest 你自己可以熟練翻佢啦。咁當然啦，佢唔係100%可以模擬翻你真實情況做 trade 啊，或者我哋打呢啲 prop firm 啊，或者做緊你真實資金嘅時候咧，冇辦法100% 複製嘅。點解咧？因為你少咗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心理上面嘅影響啦。因為其實做 backtest 你點都會知道自己唔喺個真實市場度噶嘛，你點都知道自己做緊呢一樣 backtest 嘅過程噶嘛，所以你嘅心理壓力一定唔會係好似真實市場咁樣咁大啦。所以你啲 trade 係相對嚟講比較理性少少啦，同埋唔會咁容易受到心理上面嘅影響啦。但係 backtest 呢樣嘢我都係如果大家問我有乜嘢方法，其中一個方法即係有乜嘢方法去提升自己做 trade 嘅一啲質量啊，或者技巧，或者有乜嘢方法令到自己可以即係鍛鍊得好少少咧？做 trade 上面，咁其中一個方式就係做 backtesting 啦。咁有即係有好多唔同種 backtest 嘅方式嘅啫。咁其實最好嘅操作方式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要有一套好嚴格，同埋有一套好有即係可以用紙同埋筆寫出嚟嘅一套 strategy。你可以解釋到俾人哋聽，你係用啲乜嘢作為一個入場出場嘅基準啊。咁呢啲情況咧就結合埋你真實交易嗰啲成本啊，同埋嗰啲畫價即係 slippage 啦。咁就透過手動或者自動嘅圖表回放嗰啲功能啦，即係 replay 功能就可以即係用驗證翻你自己策略嘅一個有冇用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如果你要攞一個即係名詞嚟講，就係你長期入邊有冇一個正嘅即係正嘅回報率啦，或者我哋講緊有冇長期一個正嘅期望值，我哋講緊 expected return 係咪正數啊嘛？咁呢個情況下咧，其實大家有好多種唔同嘅方式啦。咁有手動即係手動圖表回放呢啲就係最 basic 噶啦。譬如我哋講緊你喺呢啲 trading view 呢啲 replay 功能啊，或者你係即係 deep chart 呢啲咧，呢啲 replay 功能咧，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嘅功能去即係幫助大家去做 backtest 啦。咁就模擬翻好似你呢啲星期六日你咁得閒冇嘢做嘅情況，你又想即係做下 trade 咁呢啲情況最簡單就係 backtest 啦。但係都有其他嘅，譬如你用 Python 啊，或者你用 Algo 呢啲程式化嘅自動回測呢啲，即係自動 backtest 其實都可以啦。或者你 TradingView 自己寫一個 Pine Script 咧，其實都可以嘅。咁你寫 Pine Script 嘅話咧，即係相對上嚟講就免去咗呢個你做 backtest 上面嘅時間個 time cost 啦。咁呢樣嘢就係大家可以去研究啦，兩方面。咁其實我呢度就主要講係你手動上面點樣回測啦。因為如果講緊 Pine Script 或者你講緊用 Python 嗰啲咧，我呢度未咁快解釋得晒嘅一次過，因為好多嘢要同大家講啦。究竟你點樣寫 Python 啊，或者呢啲即係寫 Python 或者 Pine Script 呢啲嘅 basic 嘅底咧，大家要有多少少啦。但係相對嚟講，大家都可以用 AI 去幫手啦。所以其實如果大家想去用 Pine Script 或者去用 Python 咧，其實可以自己去問一問 AI 先啦。因為其實 AI 應該搞得好過我啦，呢個時候已經。所以呢條片就主要講係你點樣用手動做 backtest 啊，或者你應該點樣成個過程係點樣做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 backtest 第一步就係將你呢個你自己用緊嘅一套 trading 嘅 strategy，即係轉化為一個冇乜嘢模糊空間嘅一個，簡單嚟講就係可以100%俾一個唔識 trading 嘅人去執行到一個策略咯。譬如就係講緊你個策略就係如果你用 ICT 嘅，你個策略就係一定要喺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之後就係一個 retrap in FVG 入場。咁你就教俾嗰個唔識 trading 人同佢講話，只要我見到一個突破啦，跟住 retrace 咗呢個 FVG 嗰度就入場，咁我就係一個做一個 trade 啦。咁呢個情況就係最簡單嘅，你做一個 trade 嘅情況啦。所以其實你應該要知道你入場嘅一個觸發條件啊，你固定或者你移動 stop loss 嘅時候啊，你 stop loss TP 係幾多啊？呢啲嘢你應該係要寫到出嚟，同埋講到出嚟嘅最少。呢啲情況下咧，你要知道你每一單筆嘅風險，你嘅資金比例係幾多啊？
同埋你要知道你要限死咗，唔好話限死啦，即係限好喺邊一個資產上面用。譬如你用 NQ，你用 ES，你用黃金呢啲，咁你要知道你係 trade 緊邊一樣嘢啦。呢個情況你先可以確保你每一次 backtest 嘅一個標準係完全一致啦，就避免咗我哋做 trade 可能要避免一樣嘢就係主觀性啦，主觀有種隨機性喺度啦，或者我哋講緊 discretionary 嗰種feeling 嗰啲啦。咁呢個情況下咧，大家可能大致上就明究竟你 backtest 係做緊啲咩咧。其實就係簡單嚟講，你就係入一個歷史上嘅數據，譬如你想去翻前一個月嘅某一日，開始做一個為期一個月嘅 backtest。咁其實你喺嗰一日就可以做晒啦。因為點解咁好咧？就係因為你通常入完一個 trade，你用 TradingView 呢啲 replay 功能啊，其實你可以直接倍數噶嘛。即係你入完 trade 就直接去到你完 trade 嗰下咯。咁你咪可以即刻再開第二個 trade 咯。即係或者係即刻去 skip 去第二日再做 trade 咯。其實好快嘅，所以 backtest 呢個功能。呢樣嘢就係你即係真實市場上面，如果你要測試一個數據，或者我哋講緊，如果你係好多人問我，如果你想喺一個轉策略嘅時候，或者你係點樣精進自己策略嘅時候，如果你問我，其實我唔係好答到你，因為其實我都唔會知呢一套策略係有冇用噶嘛。所以其實大家可以自己就最好嘅方法就係攞去 backtest 咯，即係你要知道。點解即係可能有啲人唔係覺得 backtest 冇用，因為你攞緊歷史數據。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先，其實如果你有時光機，你翻去10日之前，即係我當你唔知道今日嘅市場係點啦。有時光你翻去10日之前，咁其實你做緊 real time 嘅trading，咁其實同你做 backtest 冇乜分別噶嘛。唯一分別就係你心理上面唔會受影響咯。所以我哋講緊就係呢樣嘢係，即係我唔抗拒做 backtest 啦，同埋我都唔會叫大家唔好做 backtest 啦，即係可能你聽到有人話 backtest 冇用，但係對於我嚟講，即係如果你問我，我覺得 backtest 係有用嘅，一定程度上，因為佢最簡單就係你可以慢慢係即係 practice makes perfect 啦。簡單啲嚟講，雖然佢唔係真實上面而家呢一刻發生緊嘅數據，但係佢係差唔多模仿咗你7至到8成你喺一個真實做 trade 嘅時候發生嘅一樣嘢咯。咁撇除心理影響嘅情況下，咁其實佢同真實嘅 trading 冇咩分別啦，因為你真係喺個市場度做緊嘢啊嘛。雖然佢而家係一個唔係真實嘅市場啦，所以大致上就係咁嚟做 backtest，咁就示範俾大家睇啦，同埋推薦少少嘢俾大家睇啦。如果你係因為其實之前 TradingView 咧係可以直接 backtest 嘅，但係我唔記得係幾時開始啦。佢係要 subscribe 咗佢個 plan 啊，即係佢要付費解鎖呢個 replay 功能啊。如果你係用緊一個free plan 咧，或者我講免費功能嘅情況咧，你可能要你撳一撳呢個 replay 掣咧，有機會佢彈咗一嚿嘢叫你去買啦。咁呢個情況咧，我哋有其他代替品嘅。咁呢個時候我就同即係有 TradingView Premium 或者 Plus Play，總之有付費 plan 嘅人，簡單介紹一下個 replay 功能啦。咁其實你入完 replay 功能之後咧，咁你就可以揀一個日子開始啦。咁你 start new 啦。譬如你想係你去翻前一日嘅，譬如我哋講緊我當係4月1號啦，你去盤前4月1號嘅21:25。咁其實去到呢個時候咧，你就已經見到啦。我呢個時候就已經去咗4月1號嘅9:25啦，即係香港時間嘅9:25。哦，唔係，呢個係New York session。咁校錯啦，應該校翻朝頭早9點半啦嗰邊。咁 leave 啦，咁我去翻就係1號嘅9點半啦。9:25啦，我哋就9:25啦。咁呢個時候就你知道，如果我要 test New York 嘅，咁我咪9:25開始咯。咁如果我要 test London 嘅，咁你咪自己校翻去3點嗰陣開始咯。咁呢樣嘢就係 backtest 嘅好處啦，佢就可以即時俾你去到一個時間，就係你想做一個回測嘅時候啦。你點解佢呢度冇跟住嘅？我就大致上係咁啦。咁你可以呢度都盡量用翻一個 chart 我哋譬如講緊。咁你呢個 chart 嘅時候，咁你就入咗呢個歷史上面嘅時間啦。咁你就知道而家自己係一個4月1號嘅時候。咁呢個情況咧，其實就好似你而家做緊一個真嘅 trade 咁咯。咁如果你真嘅 trade 係點做？譬如如果你用 ICT 嘅，咁你有 top down analysis 噶嘛？咁你咪其實去翻 top down analysis，最簡單就係呢上條片拍嘅嘢啦。咁你咪去翻咁你如果 top down analysis，咁你咪分析翻而家嘅市況係點咯。我見到而家個 daily 係 down trend 嘅。跟住咧，琴日就突破咗一個 daily 嘅 FVG 啦，即係而家變咗一個daily 嘅 IFVG 啦。咁所以我 expect 呢一支 daily candle 係向上噶嘛，呢個情況，即係大致就咁睇嘅情況。但係有機會我哋遇到嘅障礙就係咩啊？仲有一個 daily 嘅 FVG 喺度。
咁我哋突破唔到呢個 daily FVG，咁我哋咪有機會再繼續 continue 呢一個 down trend 咯。我哋知道，因為其實我哋譬如拉翻一個 game box 啦，高去低位，其實你見到啦，呢、一個daily 嘅 FVG 係一個好好嘅理據啊嘛，因為佢係一個 premium 嘅松有 FVG 啊嘛，呢、個 PD array 係好好啊嘛呢、個情況，所以我哋暫時都係睇咩啊？暫時我哋呢一個 bias 咧，我哋係反而會喺日內入邊做 short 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價格曾經係去向上嘗試突破呢個 FVG 咁嘛 daily，但係失敗咗啊嘛。咁我哋咪知道咯，daily 嚟講，我哋而家 FVG 係向下嘅，即係我哋簡單啲嚟講，暫時睇 short 啦。咁我哋咪去翻 4 hour 睇咯。你自己總之就係跟翻你成套嘅 strategy 去做啦。就係、譬如咁我當你 analysis 完啦，你去一個4 hour、1 hour、15 hour，即係10 minute、1 minute 呢啲，我當你分析完晒啦，呢一個位已經。咁我當你真係做 trade 嗰陣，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就係等你做 trading 嘅 confirmation 出現咯。咁譬如舉個例子啦，呢、一個位就你其實呢、大家記得教翻呢一個 replay 嘅 speed 啦，你嘅時間即係你嘅速度啊。咁我建議其實你入 trade 之前，其實你可以較慢啲嘅，譬如你用即係每2秒一條 candle 都可以嘅。譬如就係呢個情況，咁佢每2秒就會 refresh 一個 candle 啦。咁你就見到啦，25分啦、27分、個28分。咁你咪等到開始嗰陣出現咯，或者我哋舉個例子啦，如果呢個情況係，如果我哋暫時嘅目標係或者跟翻你套 strategy 啦，係我見到呢一個 price 如果對呢個 1 minute 嘅 FVG 有反應嘅話，我就做 short。咁呢個情況9點半開盤啦，咁我舉個例子啦，如果呢個時候咧已經達到晒我入場嘅條件，咁我呢個位咪做 short 咯。咁呢個情況你就跟翻自己嘅 position 啦，譬如我我 sell 5 man Q 嘅。咁呢個位咪 sell 咗5 man Q 咯，跟住個情況你自己就，總之就係入完 trade，我建議大家停一停嘅，咁你就教翻自己 TP stop loss 啦。譬如我個 TP 就係呢一個 low，我 stop loss 就係 above 呢一個 FVG 上方，咁嘅情況咪咁咯。咁當你 set 完 TP stop loss 嘅時候咧，backtest 嘅好處就顯示到出嚟啦。就係佢可以較快啲嘅速度，去盡快俾你知道究竟你呢個 trade 嘅結果係點咯。但係相對嚟講，你可能會 miss 咗一個推 break even 嘅位啦，所以大家唔使即係唔使較特別快嘅。你見到呢個時候啦，我 hit 咗 stop loss 呢一個位，咁你咪知道原來我頭先跟翻呢一個 trade 嘅時候，我咪 hit 咗 stop loss 咯。咁你咪知道呢個情況咧，今日對於我嚟講呢一套 strategy 係唔 work 嘅。咁你咪可以 skip 去下一日繼續重複咯。咁你有一個長期，譬如你做1個月嘅 back test，咁你咪可以得知。譬如我舉個例子啦，你做完呢1個月嘅 back test 嘅時候，你知道呢個 strategy 可能 win rate 係50%，跟住 R ratio 係1比 1.5嘅。咁你咪知道呢一個 strategy 原來係過往1個月嘅表現係有一個正嘅 EV，即係正面嘅回報啦。但係你要知道呢一個月正面嘅回報唔代表未來會發生呢樣嘢噶嘛，但係你起碼知道咗原來呢一個 strategy 喺過往嘅數據有用嘅，所以我暫時可以用住呢一套 strategy 做住先，因為冇人可以預測未來。如果你可以預測未來嘅話，咁其實你唔使做 trade，你去買六合彩算啦。所以唔會即係我唔會即係強調話 backtest 冇用嘅，起碼佢可以令你鍛鍊到呢樣嘢啦，同埋。如果你係真係一個情緒上面比較有波動嘅人咧，你可以當呢一個 backtest 係你真盤咯，即係真實上面嘅時間啦，即係當你呢一筆嘅 backtest 就係你真實嘅錢，咁你咪知道我頭先輸咗3000幾蚊，咁你學到啲咩啊？你有冇啲位做錯咧？你可以再 backtest 呢個時候睇翻噶嘛。同埋我建議大家呢啲時候咧，你可以去做翻 journaling 嘅，即係你去記錄翻你啲 trade 啦，同埋 TradingView 有個好好嘅功能嘅。譬如呢一個位啦，我做多即係我求其入啲，即係我做啊求其入啲 trade 俾大家睇啦。譬如你 buy 呢一個位，跟住我當你 TP 擺呢一個 high 啦，個 stop loss 擺呢一個位，跟住就繼續做 trade 啦。譬如你入完 trade，咁你咪繼續即係較快啲咯。呢個時候hit stop loss 唔緊要啦，咁我繼續做 trade 俾大家睇啦。跟住呢時候，如果因為呢個 FVG 跟住呢度 retap 咗呢個 FVG，咁我舉個例子啦，呢度再做 short。跟住，譬如我 TP 係擺喺一個再遠少少嘅位啊，呢一個位嘅 stop loss 可能擺喺都係 FVG 上方啦。咁我求其即係 show 俾大家睇，即係 show 我想 show 嘅嘢俾大家睇啊。陣間就係咁，譬如呢啲時候內係咯，咁 hit 完 stop loss 啦，繼續咁咪繼續。舉個例子你又喺呢度又 short 咗。佢舉個例子，你都係即係 stop loss 擺喺上方啦，呢個 high 跟住 TP 譬如擺下方啦，佢又 hit stop loss 唔緊要啦，呢啲情況。咁你做 TradingView 嘅好處就係咩啊？其實你可以睇到咧，
你每次做 trade 嘅一啲過程啊，同埋就係你成條 equity curve 啊，同埋下面好多呢啲唔同嘅 performance 咧，係可以喺呢一度睇到嘅。你知道，即係譬如原來我頭先今日如果我真係做咗4個 trade，我係連輸4個 trade 啦，跟住我輸咗4萬蚊左右啦呢一個位。所以大家要知道就係、你做呢啲 trade 嘅時候，呢啲 performance 都係好重要嘅咯。而 TradingView 有其中一個功能就係會 show 晒啲 trade 俾你睇啊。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嘢，譬如同你講話，如果你喺呢一個時候 buy and hold 咧，你已經贏緊4000蚊啊。同埋呢啲咩 Sharpe ratio 呢啲啊，啲 profit and loss distribution 啊，總之呢啲好多相關嘅數據都可以證明到呢個 strategy 有冇用咧。其實呢一度係會睇到嘅，甚至有咩CAGR 呢啲啊，或者就係你 account size 呢啲啊，或者就係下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數據俾大家去留意呢一個位。所以如果大家有呢個需要，或者你本身已經有 TradingView 呢個 plan，其實你可以自己去呢度即係去翻 backtest 翻啦。但係如果大家即係唔想咁即係嘥咁多錢喺呢個時候，或者你啱啱開始做 trading，其實都有其他網站去俾大家用啦。譬如舉兩個例子啊，比較出名嘅一個就係叫做 FX Replay 啦。咁 FX Replay 應該係做 trader 有聽過，即係相對嚟講，如果要做 backtesting，大部分人你見到推介咧都係會用呢一個嘅，或者就係用緊嘅話都係用緊呢一個嘅。咁佢好簡單嘅啫，就係真係專貨一個 app 或者呢個叫一個網站去貨大家做一個 backtesting 啦。因為你都見到佢叫 replay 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就去直接Google 翻FX replay 啦，或者我下面俾翻條 link 俾大家直接入去就得噶啦。咁你撳完落去之後咧，你 log in 翻啦，應該揾一個位 log in 翻啦，之後你就去到呢一個版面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呢度有啲嘢同你講話你 backtest 咗幾耐啊，做咗幾多個 trade 啊呢啲嘢，咁呢度應該係假㗎，因為我未開始做過啦。咁邊度開始啊？最簡單 backtesting a session。舉個例子，我做 new NQ 嘅 NQ，跟住 NYAM，我就做紐約開盤嘅，跟住 balance，譬如我用10000蚊嘅，或者100000蚊啦。跟住 access 呢一個位咧，因為佢 FX replay 呢一個位咧係要俾錢嘅，暫時 NQ 同埋 MNQ，所以大家有個折中嘅方法就係你可以去 backtest 呢一個 NAS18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 CFD 上面嘅數據啦。咁佢同 NQ 係99% correlated 啦，但係即係個點差有少少分別咧，個 spread 上面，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啦。咁你 initial date，譬如我哋即係推薦大家就你 backtest 幾耐都冇所謂，但係我建議大家有一個固定嘅月份或者固定嘅日子啦。譬如你要 backtest 1個月嘅，咁你咪自己校翻1啦，跟住譬如2月1號啦呢一個位。譬如我係紐約開盤啦，咁我咪2129咯。跟住 create session 啦，跟住就入去呢個 session 啦。咁當你入完去呢一個位咧，佢就真係好似你一個 TradingView 嘅版面咁樣啦，就同頭先呢個 TradingView 好似啦。但係簡單嚟講，佢就係免費啦。但係你見到頭先 NQ 都冇啊嘛，但係有一個折中嘅方法就係用 NAS18啦。其實佢同即係 NQ 好似嘅啫。咁有幾次咧？譬如我開翻個 chart 俾大家睇啦，即係以防你係一個新手嚟講。咁譬如去翻 NQ 嘅。你點解佢呢個日子好似有啲分別嘅？冇咧，1月1號啦，呢一個1月1號。我去翻，我俾 replay 耐少少啦，譬如你見到其實佢啲 replay function 就係同頭先嗰啲 TradingView 好似嘅啫。咁譬如我去翻，我喺呢一個位啦，我去翻 NQ 嘅，應該係1月1號啦。咁我就去翻，唔知有冇咁耐嘅數據啊？仲 start new 啦，跟住譬如去翻1月1號啊，唔 sure 有冇咁耐啦。因為 4 hour 一定有，或者我就開 four hour chart 俾大家睇一睇啦。其實佢即係 NQ futures 同 NAS 係接近100，即唔好話100%，99% correlated 啦。4 hour chart 啦，我譬如睇翻12月啦，我哋就係呢一個位。
其實你見到啦，佢即係走嘅趨勢係接近一樣嘅。咁點解一樣？因為 CFD 同 NQ 嘅即係呢兩個產品之間嘅關係，大家可以去即係 search 一 search 啦，或者去睇翻之前教過嗰條片啦。所以呢個係個折中嘅方法，俾大家去免費 back test 翻咯。咁呢個位你就可以用翻呢一個就 OK 啦。同埋佢 FX replay 有個即係唔錯嘅功能就係、即係你見到啦，其實我哋舉個例子，你即係 custom interval 當然可以加啦，但係佢呢個即係 FH replay 就幫你 list 晒出嚟啦。即係你有咩需要咁，你都自己就撳翻啦。譬如你6個鐘 time frame，如果你用6個鐘 time frame，咁你咪用6個鐘 time frame 咯。咁去翻頭先個情況，我哋個例子就係、其實你就係譬如 one hour 啦。咁我舉個例子啦，你就係跟翻你跟翻而家嘅策略。咁如果而家策略即係你自己嘅策略啦，同你講係而家 sell 嘅，咁你就左下角呢度啦。譬如你要 sell 5NQ 嘅，咁你咪呢度 sell，跟住 sell 呢一個位，咁呢度就見到 sell 咗啦。跟住就係同我哋頭先一樣啦，就教翻譬如 TP stop loss。咁如果你 stop loss 係一個呢個高位嘅，跟住你 TP 可能係呢一個 low 嘅，咁你咪教翻個速度咯，即係教翻幾快。咁你見到呢度頭先係 hit 咗 stop loss 啦呢一個位，跟住你可能而家策略同你講 buy 嘅，咁你咪再 buy 翻咯呢一個位。譬如我 buy 10NQ 嘅。咁你 buy 翻咯呢一個位，跟住 stop loss 係就係呢一個 low 咯。舉個例子啦，跟住 TP 可能係呢個位啦，或者就係你如果係 fixed R ratio 咧，咁你咪跟翻呢個 fixed 嘅 R ratio 咯。譬如你係做1:2嘅，舉個例子啦，咁你咪 TP 擺呢一個位咯，跟住你就跟翻去replay 嘅 function 啦。你見到 replay function 佢就 keep 住 run 啦，keep 住 run 啦。呢啲情況咧，如果大家做緊真 trade 就 struggle 好耐啦。但係 replay function 就其中一個好處就係佢可以俾你快啲睇到個結果咯。OK，咁頭先呢度就 hit 咗 TP 啦。咁同樣嘅例子咧，我哋知道你可以要睇翻啲即係睇翻你頭先做 trade 咁耐以嚟嘅數據啊嘛。右下角呢有寫你做 trade 贏咗幾多啦，同埋即係 realize profit unrealized 呢啲啦。同埋 analytics 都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啦，就係你同你講話你做咗咁耐 trade 以嚟，即係如果你 backtest 1年嘅話咧，你有機會呢度已經係一個好靚嘅數據。如果你係一個好好嘅 strategy，咁你條 equity curve 應該好靚啦，同埋 show 咗好多即係應該做 trader 要知道嘅嘢啦，譬如 profit and loss 啊、expectancy 啊，即係你 expect 一個，即係如果你做 trade expect 係贏錢定輸錢，贏幾多輸幾多啦，profit factor 係乜嘢啊？呢個都有解釋翻俾你啦。同埋 winning 啊、losing 啊，同埋做咗幾個 trade 啊、win rate 幾多，咁其實呢度都有寫啦。但係下面呢度其實你見到有啲係要 upgrade 翻啦。但係其實頭先呢度簡單嘅數據都可以同我哋講到唔錯嘅嘢啦。對於我哋嚟講，因為你知道係一個我哋呢個免費嘅嘛，所以其實我哋免費就唔好要求咁多啦。即係佢係其中一個唔錯嘅功能，即係唔錯嘅一個網站或者 app 俾我哋去用啦。呢一個位你見到，即係呢一啲唔同嘅嘢，你大家都見到啦。同埋佢有個唔係咁好嘅，冇記錯應該係淨係可以落200筆 trade 嘅啫。所以大家可能要小心啲啦，因為我都唔係好記得佢係咪一個新嘅 session 就可以再200多個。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 app 好用，咁你就自己去即係買翻個 Pro 或者其他 plan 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app 啦。第二個 app 都有嘅，就係我哋講緊Trade Casa，應該比較新嘅呢一個。咁其實好簡單嘅，即係都係大家去我 YouTube description box 嗰度post 翻俾大家啦。有興趣你撳翻落去就可以去呢一個 app 啦，即係呢個網站啦。咁去完呢度之後咧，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同頭先呢個 FX replay 好似嘅啫。佢就係一個功能啦。咁你 log in 完之後，佢應該有教你點樣用嘅。咁你教完即係跟完個 tutorial 之後咧，你就譬如 create session，咁都係舉個例子，譬如你做 NQ、NYAM 嘅，咁你咪都係自己打翻啦。跟住譬如 starting 都係10,000蚊。跟住你如果做 pair 呢啲咧，佢暫時係冇 NQ futures 嘅，所以都係我哋折中嘅方法就係做翻 NAS100啦，即係我哋講緊NAS100呢一個位，跟住 pick date，譬如我喺3月1號開始嘅，我想咁佢呢度就冇寫啦，同埋佢 earliest date 咧，佢比較好嘅，去到2011年都有嘅，咁呢一個位，譬如 session description，我淨係做 open range breakout 嘅，咁呢度咪自己寫翻咯。跟住就等佢 create 啦，跟住呢度就可以開始 replay 噶啦呢一個位。咁你就等佢 load 一 load 啦呢一個位。咁你就見到其實同 trading view 好相似嘅啫，咁嘅界面其實大致上都完全一樣啦。咁呢一個位，咁大家就可以即係跟翻自己做 trading view 上面嘅嘢啦。譬如你有用啲咩功能，呢啲左邊都自己跟翻啦。其實用 trading view 嘅 setting 係大致上一樣嘅啫。咁譬如我去翻時間呢度，大家記得自己校翻啦。譬如你自己用開 New York Time，咁你用開即係用翻 New York Time 啦。
跟住譬如你 go to New York 嘅，哇，見到要俾錢啦，唔緊要，咁我哋 customize 或者俾你 replay 啦，即係我哋起碼佢免費咁你知道，咁我哋呢度 replay 翻啦。譬如我去翻呢個，你就等佢 replay 到一個，我哋舉個例子啊，open range breakout 嗰一度啦，咁我哋呢度等一等啦，咁等間介紹下啲功能俾大家睇啦。咁其實都係嗰句啦。右下角呢度寫自己 balance 幾多，同埋 open profit and loss 幾多啦。跟住呢度都有寫一啲陣間做 trade 你就見到噶啦。咁呢度做 trade 就贏錢輸錢啊，entry price stop loss 啊，take profit 呢啲贏錢輸錢都有 show 俾大家睇啦。呢一個位咁佢都一個同 trading view 個 replay function 好似嘅 app 啦，同埋佢呢度右邊都有寫啲譬如 news 呢啲啊，就係講緊邊一啲時候咧會有啲新聞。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唔錯嘅。即係功能俾大家去即係知道翻究竟呢一啲時候，邊啲時候有新聞，咁你就唔使即係翻去日曆睇翻嗰日究竟適唔適合做 trade 咯。咁所以大致上就係咁，你都可以搞翻。譬如你淨係想 high 嘅，跟住淨係想關 USD，即係關 NQES 黃金時，咁你都可以自己搞翻。咁你就知道原來3月2號呢度10點鐘嘅 trading 嘅時候咧，即係夜晚香港時間10點啦，咁就有一個PMI 啦，manufacturing 嘅 PMI，咁你咪知道10點嗰陣 around 1-2分鐘，咁你咪避免呢一個 trade 咯。咁呢個時候就譬如我哋見到啦，就嚟到呢個。做 trade 嘅時候咯，咁我哋就可以搞翻慢少少啦，即係適合翻自己去搞翻啦。即係你都要俾自己搞翻啦。咁舉個例子，我如果呢一個 backtest 嘅呢個 session 咧，淨係做 open range breakout 咧，咁你咪淨係睇 open range breakout 呢個策略咯。咁譬如我哋就等一等啦，咁去到等佢開盤嗰陣啦，譬如嗱，咁呢個時候你見到開盤啦，咁我建議大家盡量較慢少少啦。如果開盤嘅話。咁呢個時候你見到啦，如果 open range breakout 你係做5分鐘嘅話咧，我哋就開多一支 candle 啦。OK，呢一支 candle 完咗啦。呢個時候咧，如果你做 open range breakout 咧，咁你要知道啦，譬如呢一個就係個 high 啦，跟住呢一個位就係個 low 啦。咁你咪等一個 range 俾人break out 咗咯。咁舉個例子，我哋就等一等啦。呢度係 failed 嘅一個 open range breakout 咯。咁你咪再等有冇一個向上 open range breakout 咯。同埋佢一個唔好處啦，就係有廣告嘅呢一個位，所以你見到啲即係免費上面嘅 replay app 咧，即係免費上面嘅 backtest app 都有廣告嘅，所以就係大家可能要俾少少耐性啦呢一個位，咁你 close 翻就 OK 噶。咁譬如呢個時候啦，我個策略同我講話呢個時候我要 buy，咁你呢個時候咧就係左上我呢度啦，或者我哋 quick place 都得嘅，quick place 呢一個位你見到又要俾錢咁算啦，我哋 open position 啦，譬如就係 market price，跟住呢個位咧佢要你 set 咗 TP stop loss 先嘅，咁譬如我 TP stop loss 得一陣間可以再拉嘅，所以其實你就係 set 一個比較近嘅 range 都可以嘅，譬如我870嘅，跟住 stop loss 就係24830啦，我舉個例子。跟住你見到佢係 risk 幾多 percent 啦，同埋 risk amount 幾多啦。譬如我係 risk 緊10% 嘅，咁呢個位就 safe 啦。跟住 save 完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類似咁樣嘅嘢啦，就係你 TP stop loss 個位啦。咁呢個位咧，大家可以再 adjust 翻啦。呢一個位你見到可以拉噶啦，所以對於大家嚟講都比較即係最普通嘅功能啦。咁譬如舉個例子，我個 stop loss 係呢一個位嘅，就係個 open range 嘅 high 啦。跟住譬如我本身係做緊一個1:1 TP 嘅。咁你都係自己校翻就得噶啦，呢一個位好簡單嘅啫，1:1啦。譬如佢 TP 就去翻呢一個位啦，咁跟住就係都係嗰句啦，replay 翻咯，就係等佢啲 candle 喐咯。咁呢個時候你就知道hit 咗 stop loss 啦。咁你見到啦，stop loss 完你右邊右下個數字變咗啦，跟住就去翻我哋睇翻我呢個數據咯。就係原來你今日咧或者成個 session 可能你 backtest 咗100日，原來我個數據就係講緊我付緊2000幾蚊嘅。付緊2萬幾蚊嘅，咁你咪知道呢一個 session 或者呢一個 strategy 喺過往一個月嘅績效唔好咯。咁佢就俾到一個簡單嘅數據同我哋講話，呢個 strategy 可能有嘅話要改善啦，或者要精準翻啦。咁呢個位大致上就係咁啦。咁再講埋最後一個 app 啦，咁就係如果你有本身用開 deep chart 嘅，咁其實好簡單啦。呢個功能就係 option 呢度啦，跟住 replay tick data 啦。咁開完呢個嘢咧，你就記得開翻一個 chart 啦，譬如 price chart。跟住你用 NQ 咁你就撳翻自己個嘢啦，跟住 select 翻啦，
跟住呢一個位，大家可以去翻自己做 trade 平時個 set up 啦。咁如果你係用緊，譬如舉個例子啊，你用緊 Fabio 嗰個 40 range 啦，咁你就自己開翻就可以噶啦。跟住譬如個時間，我想教喺求其個例子係3月3號嘅，或者直接揀啦。譬如就係3月11號啦，舉個例子。跟住你想開盤嗰陣做，咁你就咁樣教翻啦。跟住就係 select symbol 啦，就係揀翻你自己嘅 symbol 啦，跟住 set 啦。跟住呢個情況咧，你就見到我哋就去咗就係3月11號嘅21:29啦，即係9點半準備開盤嗰陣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自己做 trade 噶啦。呢一個位就 replay 翻啦。你見到我舉個例子啊，暫時未見到有咩 trade 可以做啦。咁譬如舉個例子啦，呢個情況話，你嘅 strategy 係同你講話呢個情況係要做 short 噶啦，呢一個情況，咁你又可以自己開翻右下個 trading panel 呢度啦。咁就應該係有 sim account 嚟嘅。咁呢個就係 for 做 trading 噶啦，咁就係 for 大家做 backtest 用噶啦。咁舉個例子，你平時係用緊5man Q 嘅，咁你咪用5man Q 咯，呢一個位，跟住就 sell 啦。跟住呢一個位 sell 咧，跟住都係嗰句啦，搞翻 TP stop loss 啦，最好就，因為你有可能一開波就即係直接輸咗呢個 trade 啦。咁譬如你 stop loss 上方啦，跟住 TP 譬如係可能係呢一個 low 嘅。咁舉個例子啦，咁你嘅做 trade 大致上就係咁啦，跟住咧你就可以直接play 到你個 trade 完為止噶啦。咁譬如你見到不斷呢度有Frost Zone 俾人 break 咗，跟住呢度比較 choppy 啦呢一個位，咁譬如呢個情況你知道啦，呢個 trade 完咗啦，譬如或者就係講緊你 trade 完一個 session 啦，譬如你一個 session 係你 back test 完一個月嘅情況咧，你想睇翻你啲數據係點咧，就可以去翻譬如 trading 呢度啦，跟住就係講緊 strategy report 呢一個位，跟住大家就可以搞翻你自己嗰個，譬如就係 sim 啦，跟住就係replay video 就係搞翻你即係你自己用 sim 頭先個名啦，咁呢個 generate report 啦，咁你就見到我做 trade 呢個情況係點啦？譬如呢度你應該做咗好多 trade 啦，跟住 strategy 上面嘅 performance 係點啊？跟住即係每一個 symbol performance 係點啊？跟住你個chart 係點？你個 equity curve chart 啊，long 係點啊？做 short 嘅 equity 係點啊？drawdown 幾多啊？daily P&L 啊，trade analysis 呢啲，time analysis 呢啲都有晒啦。咁呢個位就係大致上你如果用緊 deep chart 上面嘅 backtest 功能咧，咁大致上都係咁啦。咁大家都可以即係根據翻你唔同嘅策略咧，就可以開唔同嘅 sim account 啦。咁邊度開 sim account 或者邊度搞 sim account 咧，就係應該係 setting 呢一度。setting 呢一度，跟住就係 sim account 呢一個位啦。譬如就係你自己 add 一個啦，譬如你係做一個 ORB 嘅，咁你做 ORB 啦，或者你用 Frost Zone 嘅，淨係用 Frost Zone 嘅，咁你就用 Frost Zone 呢一個啦，咁你就自己校翻就可以噶啦。所以大致上就係咁啦，唔同 app 嘅 trading，即係唔同 app 嘅 backtest 功能咧，其實都好相似啦，冇話邊個好啲，邊個壞啲啦。但係就係嗰句啦，免費嘅嘢咧就有一個上限嘅，即係功能上面啦，咁都有啲唔錯嘅功能可以就咁用啦，咁都方便大家去用啦。同埋其實大家記得做翻 journaling 呢一樣嘢啦，同埋呢啲數據都可以大家自己去 mark 一 mark 低啦，每一套 strategy 究竟係點啊。咁所以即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即係要介紹 backtest 上面嘅嘢。咁大家都係嗰句啦，如果你想買 prop firm 就可以用下小弟個曲 A 佢一嚿支持下我啦。咁跟住就係希望大家就做 trade 越嚟越順利啊，賺得越嚟越多錢，跟住 prop firm pass 得越嚟越順利啊。跟住最尾都係嗰句啦，身體健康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我哋。